呢間排，呢間又要排，太子幾時變成間間都要排隊㗎？即係幾時開始咧？太子變咗一個拉麵嘅大戰喎！實在好耐冇嚟過太子啦。自從上次排完芝麻糕之後呢，我發現太子原來好多間食肆咧都係要排隊嘅。本身咧就想排間拉麵店野見，但係排咗10分鐘咧，條龍喐都冇喐過。最後咧就轉移陣地去咗排芝麻糕隔離嗰間雲一。還好可以等到。之前咧就食澳紅磡嗰間，對佢嘅貝枝醬油咧有好深嘅印象。今次太子咧就係賣雞白湯拉麵，陳生叫咗醬油，我就叫咗鹽味。對比紅磡呢度咧就走清淡嘅路線。係咪好唔同我哋嗰邊？我呢個清好多。呢邊係清啲，嗰邊濃味啲咯。係濃味啲嘅，邊邊生意好啲啊？係咪紅磡啊？兩邊都差唔多。都多咗好多拉麵店啊！係啊，10碗拉麵咧已經要100幾蚊，呢個價錢真係越嚟越貴啊！不過好食就冇計啦。